親愛天父，呢個世界咁美麗，我哋身體嘅功能亦都係咁奇妙，都係你嘅創造。但我哋仍然因為冇睇見你而有所懷疑，請原諒我哋缺乏信心。求聖靈藉羅馬書1章20節提醒我哋，自從造天地以嚟，神嘅永能同埋神性係明明可知嘅，雖然眼睇唔見，但藉住所做嘅物件就可以曉得，叫人冇得推諉。當我哋數算你嘅恩典，以感恩嘅目光睇周圍嘅時候，雖然我哋眼係睇唔到，但我哋就能